嗱，上集講到咧，特登開車30公里嚟到斗門蓮洲呢度揾嘢食。靚噶，正式脆肉螺絲蝦嚟噶喎。着36碼鞋嘅蝦你食過未？然之後正宗我哋本地黃沙縣2月份到5月份最肥美嘅。呢個碌柚皮炒飯，我覺得佢可以攞獎啊！仲有呢個蘿蔔狗炒橋頭啊！哇，我真係好耐都冇見過添啊！嗱，黃沙縣禾蟲膏蟹。特色嘅嘢，我哋呢度一次過可以食晒。Hello，又係我阿餅。今日嚟到上環大少美食城呢一間呢係粉絲推薦嘅，我部私家車幾靚。嗱，而家就係食黃沙縣個季節啦。本地黃沙縣嗰啲紋路又好清晰嘅，兩邊係壯卜卜嘅，蒸出嚟特別肥嘅。一日可以賣到幾多盤蜆啊？大約一日係200至250斤咁上下啦，即係禮拜六、禮拜日。脆肉丸啊食得多啦，依家仲有脆肉羅非喎。東港村嘅一村一品脆肉螺絲蝦同脆肉羅非。呢啲6斤左右啦。釣水魚一般釣40日到。但係原來蝦都可以釣水嘅喎。靚噶，正式脆肉螺絲蝦嚟嘅喎。我目測佢應該要着36碼鞋。嗰啲魚片咧就可以破雞蒸啊、胡椒浸啊、爆炒啊，好多種食法。蟲草花、豆豉、波雞蒸，啲肉嫩到啊！再用絲瓜墊底，好清甜。咁啲肉嫩滑得嚟咧，嗰層皮係又厚又爽嘅喎。呢個碌柚皮炒飯你一定要點。你先食佢，去珠海都好難食得到。碌柚皮雖然係唔值錢啊，但係佢真係功夫菜。呢個米啊，咬落去係有空氣感嘅。老闆話咧，啲米咧係蒸熟咗再炒嘅，但係用嘅咩米咧，佢就唔肯話我聽啦。幾乾爽，一滴多餘嘅油都冇。龍仔蒸嘅蝦咧，可以更好咁保留住佢嘅鮮味。啲膏爆晒出嚟，好香，幾難味啊！隻都爆膏啊，好似蟹膏咁甘香啊！剝殼嗰陣就知道啦，真係好脆肉。呢煲豬腳薑就犀利啦，用3味真火炒熱啲河沙，跟住再煨啲薑，煲薑醋可以煲到攞飛圍。豬腳薑咧係我曾祖婆跟住同我媽傳俾我。咁但係點解要揾啲河沙嚟煨啲薑咧？薑係有啲醋噶，沙咧係寒性嘅。咁所以攞河沙煨啲薑咧就唔怕燥熱啦。即係煨過嘅薑咧唔辣口喎。嗱，你睇佢好似有纖維啊，但係其實佢好粉啊，冇渣。啲醋又係好純，唔搶喉。豬腳淋得嚟仲係有力嘅。橋頭又叫3月菜嗱，依家當造啊。呢個又係斗門特色啊，揾蘿蔔狗肥豬肉去炒佢，好鬼好食啊真係。嗱，有陣時真係唔需要食貴價嘢嘅，食啲時令嘢咧，真係幾好噶啦。幾大隻，關注我。